今晚整 Seafood Masala， 街市就買咗啲好正嘅蝦同埋一隻魷魚。首先就搞啲蝦先啦。喺個蝦頭上邊咧尖甩有支好似槍咁物體就剪走佢，然之後將啲蝦腳都剪晒佢，再用鉸剪咧就將個蝦殼咧喺個背脊嗰度就剪開佢，跟住搣走啲蝦殼。每隻整到咁嘅樣咧就 OK 噶啦。然後咧就要攞走條蝦腸，攞佢嘅方法都好簡單啫，喺個蝦背嗰處揾刀輕輕界落去。唔好戒斷佢噃，咁就好容易將條腸攞到出嚟噶啦。咁跟住之後當然係要洗啦，每隻蝦咪揾水洗乾淨佢，再揾 kitchen paper 抹乾啲水佢咯。搞隻魷魚，將個頭一掹，咁就可以將啲內臟都攞晒出嚟噶啦。然後就搣走咗內臟佢啦。個魷魚身裏邊仲有條脊骨噶喎，嗱，成條脊骨攞出嚟啦。再將魷魚切圈，我就叫街市魚檔唔好同我劏啊，因為如果佢劏呢，通常會界開咗隻魷魚噶，就切唔到圈噶啦。將個頭輕輕界開佢，再將佢裏邊一啲硬嘅嘢，好似個嘴啊，另外仲有啲好似骨啊啲咁硬嘅物體，全部就界走晒佢啦。將啲魷魚鬚大約2條3條就箍埋咁樣切開佢。洗乾淨啲魷魚佢，洗完都相當濕噶，咁咪揾啲 kitchen paper 索乾啲水佢啦。唔好慳啊，用多少少 kitchen paper 去索乾水佢啦。蝦同魷魚搞掂，跟住就預備啲醃料啦。蒜頭1粒，蒜蓉俾啲蝦，另外1粒蒜蓉就俾啲魷魚。磨啲薑蓉都係大約啦1茶羹到嘅薑蓉俾啲魷魚，1茶羹到嘅薑蓉啊俾啲蝦。揸啲檸檬汁，半個檸檬就夠噶啦，每邊揸少少。半茶羹到嘅鹽俾魷魚，半茶羹就俾啲蝦。Masala powder 1茶羹，每樣1茶羹。Yogurt 1湯羹俾魷魚，亦都1湯羹俾蝦。撈勻佢，醃翻佢幾粒鐘，擺落雪櫃醃過夜都 OK 噶，仲入味啊！講啲材料去做咖喱汁啦，需要3粒蒜頭、薑2茶羹、洋葱半個、番茄1罐、忌廉1盒250 ml 嘅，黃薑粉需要1茶羹，Cumin powder 都係1茶羹，芫茜粉1茶羹，辣椒粉半茶羹。Masala powder 麥沙拉粉都係1茶羹，牛油大約2茶羹到啦。半個洋葱切碎咗，另外蒜頭都切碎埋啦，薑亦都刨咗蓉，落啲油落個鑊度，首先煎一煎啲蝦佢。唔係要煎熟佢，最主要都係煎到佢有少少香咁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每邊都係煎佢分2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因為稍後都會再煮翻佢嘅，咁所以唔使煮熟噶。煎完一邊就煎另外一邊啦。
跟住撈起啲蝦佢，輪到啲魷魚啦，一樣好快脆咁樣煎一煎辣一辣佢嘅啫，都係幾分鐘2分鐘到咁就 OK 噶啦。撈起啲魷魚，落咗啲牛肉落個鑊度，落埋啲洋葱，炒啲洋葱佢，要將洋葱煮到佢腍晒啊！落埋啲蒜頭啦、薑蓉，冚一冚蓋，焗一焗佢，跟住又再兜佢。最主要係想將啲洋葱煮到佢腍晒，落咗啲 cumin powder 落去 ，coriander powder、黃薑粉、辣椒粉同埋啲 masala 都落埋落去。跟住倒咗罐番茄落去，辣椒粉落半茶羹就好夠嘅，因為啲辣椒粉好辣嘅。加半罐水，煮佢煮到啲洋葱完全煮透佢，煮腍晒。鹽大約都係羹半到啦，茶羹。直至見到啲洋葱都煮到已經都腍晒啦，好腍啦，咁就可以將啲蝦放落去啦。嗱，啲蝦頭先係只係粗略咁煎過，即係未熟透嘅，所以冚一冚蓋，焗一焗佢1-2分鐘咁啦。試一試味先，睇夠唔夠味，非常好。落埋啲魷魚落去啦，個火唔好太猛喎，因為都唔想啲汁乾得太快。又再冚蓋焗一焗佢1-2分鐘就得噶啦。落埋啲 cream 落去。啲 cream 同埋嗰啲汁混和好晒之後呢，就基本上搞掂，可以熄火噶啦。熄火，香噴噴，啲咖喱味好正啊！送飯啦，或者送呢個印度烤餅，即係嗰啲 naan bread 咧，都非常之正噶。再喺上面撒少少芫茜，呢個 seafood masala 可以上枱啦。拜拜。